着唔着？呢個角度啊，着唔着？呢個角度睇到你架車。唔係，着唔着？我着咗，冇紅燈閃喎。冇啊！紅燈有冇閃啊？閃啊閃啊閃啊閃！係啦，但係佢冇咁嘅第日可以剪，即係畫皮腸啊！我都剪咗幾條啊！嗰排，因為啲人慢都又慢一陣。裝個慢啲咪得咯，好似我慢啲咪裝喺我度咯，唔會爛啊！睇唔到咯，嗰啲快飛咗去咗。咁唔係睇自己啊嘛。唔好間嚟啦，整傷啲啊！唔好間嚟。即係做緊物力治療，我呢個禮拜3做咗停咗啦，但係我生活無啦啦黐咗埋牆嘅你。我啱啱屈一腳啊！哦，我見你無啦啦走咗埋牆。一腳跟住就唔知做咩啦，傻下啦，跟住佢哋推我，可能線啊！佢哋推我哋嘅。好線喎，不過真係。唔使你嘅前前，落咗已經係。我呢度落咗嘛，我次次都係呢個位落。邊啊？呢個位落，然後咧我個腳踏會到地嘅。但係幾線你青台？我落到嚟失控咯！你見唔見落到嚟揈下揈下喺度？睇唔到喎。何杯啊？呢個我哋牛徑咩？唔係牛徑咩？係咯。咪咯。我去到度之後，咦？行錯路。哇！蚊啊！睇住有車衝落嚟啊！咁啊，推過去啦。我驚有車衝落嚟嘅。企得到嘅。未有聲，聽到砰砰聲嘛。呢好恐怖啊！呢度，呢度好啦恐怖。真係好怕無啦啦又碌揾我落翻，係無啦啦做嘅。行都行咗落山啊！行都未見喎。哎呀，呢度會撞機嘅喎，小心啲。
我抌樹啊！你抌樹？有棵樹爛咗，我抌鬼咗咯。屌你兩蚊仔！佢扣住我啊！都細棵嘅樹枝咁咯。同人執完呢之後，點樣都能翻嚟。我話咧有一個 S 彎，跟住入呢度落翻嚟咧。你使教住㗎啲財，我哋落去嗰陣時，你會好清楚㗎，要平㗎，要平㗎。我哋落之前一定會話你知嘅，唔使驚。未啊，有排啊！反正我哋都唔會一衝落去啦。好難搞啊！但係呢段都好玩，我覺得。冇咁濕啊，好玩咯！咁濕好驚啊！熄鬼咗部機先呢條片。